住有請黃子華。仲有廖子妤。仲有楊偉倫。跟住仲有李心凌。仲有趙君如。歡迎晒咁多位，歡迎晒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交個時間俾佢哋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先啦。我哋首先有請導演。好多謝咁多位，我都因為其實未正式開始上映，其實聽日先正式開始上映。咁啊，見到大家都咁踴躍 full house，我真係非常之開心。多謝。係啊，呢啲咧好聽叫優先場，唔好聽咧就叫偷雞場。點偷雞都咁多人入場係好難得嘅。今日仲要係食團年飯啦，所以喺度咧即係希望今日大家睇完呢套戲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心，然後翻屋企食一餐開心團年飯。咁如果你冇團年飯食，咁咪我哋陪你食咯嚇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咁我哋一路就食到初三朝頭早啦。等其他阿 Fish 陪下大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喺戲入邊飾演耳環批發商嘅 Mimi 嘅 Fish 廖子妤，大家睇得開唔開心啊？我今日見到咁多人，我都好開心啊！係咯，祝大家新年進步，萬事如意，恭喜恭喜！大家好啊！多謝大家咁多人啊，即係都入嚟優先場。你好正啊！好正！多謝，所以真係好多謝大家。認真多謝大家一次用你嘅招牌動作。我招牌動作係，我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支持《夜王》呢個電影。希望大家睇完呢個電影都感受到入面嘅嗰種積極嘅 energy 啦，能量係啦，團結嘅 energy， 咁樣就過一個好年。Thank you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喺戲入邊咧飾演水晶，祝大家咧夜夜新歌，越夜越旺，係啊，日日夜夜都睇夜王，睇完之後咧就好似夜王咁開心。Thank you。大家好，我係 Angelina 喺裏面飾演 Tina， 好開心，多謝大家嚟睇呢套戲啦！祝大家龍馬精神，快高長大。好似你咁高啊！好似我咁高啊！多謝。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嗱，接住落嚟咧，我哋會有一個咧好簡單嘅Q&A 嘅時間，咁啊要大家咧鬥快舉手嘅，因為等陣間咧，如果揀到你，咁啊你亦都問到問題咧，就會送一個簽名嘅海報俾大家。咁如果你哋咧，對於夜王有啲咩感受又可以去講啦，或者有啲咩問題想問邊一位嘅都可以嘅。OK， 咁啊大家加油啦！你哋嘅手仔 ，OK， 我哋數3聲啦喎，準備放低先，數3聲 OK， 準備3、2、1 OK， 戴口罩嗰個男仔係啦，我咪係咯。嗰邊嗰個研究下先，佢嗰個口罩咧就係同你一個係一樣嘅 OK。所以大家都係好犀利嘅男士啊！我先俾個咪你先，有啲咩問題咧？見你到。我想問黃子華先生嘅，即係因為我同我女朋友都中意咗你好耐嘅，可能從毒舌大狀開始，應該係還是覺得你最好開始，一直到毒舌大狀啊，都一直即係支持緊電影，支持緊你。咁我哋想問喺呢部電影入邊，你有咩係覺得邊個電影嘅 moment 會比較打動到你？呢套戲咧，我諗我最中意嘅地方，亦都希望係可以大家睇完呢套戲嘅感受就係咧，我覺得係充滿咗能量啊！呢套戲係由頭到尾咧，其實港產片都好耐冇一套戲，你知道我哋而家好多時咧，我哋港產片都中意去入一啲好深入嘅人情味啊，譬如嗰啲破地獄啊嗰啲咧，即係睇到你即係揦到唔知點樣咁。但係呢一套戲咧就係我由第一日開始拍我就覺得
嘿，人生係精彩嘅，側邊有咁多女仔，啲女仔又得咁少男仔，得翻我一個，你話人生邊有咁嘅能量咧？咁樣啲女仔又嘈下個導演咧，又好緊張咁樣，每日都係好有能量咁樣。我成個劇情又係到完咗，我都希望大家得到嗰種做人好有能量、好開心咁樣去過年，去過整個馬年咁呢種咁嘅氣氛，係我中意。好 ，thank you， 亦都希望大家睇完咧，就係成個馬年都 keep 住呢一個正能量啊！好，第二條問題嘅時間啦，我哋數3聲啊，繼續準備，3、2、1 ，OK， 中間啊，今次呢個係戴白色口罩，佢係藍色外套，係啦，長頭髮，係啦，冇戴眼鏡嘅，係都係我都係呢啲時間，哇，好靚喎呢個線。係直頭可以攞去冬日嗰度用噶。好，我交個咪俾你先嚇。係，請問。好多謝你哋啊，套戲好好睇啊！多謝。我係第3次睇啦。我有一場都問個問題就係耳環有幾多對喺個床嗰度，我都攞到呢一張。今次嘅問題係想問黃子華，因為我都好中意黃子華。你棟篤笑我全部都有睇。破地獄嗰個更加唔使講啦，更加好睇。我想問嘅問題就係、其實你倒杯酒落地下喺尖東嗰度食魚蛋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咪倒俾你嘅契爺啊？當時嗰個倒酒個感覺，即係所謂電酒呢種感覺，即係都係 say 個 goodbye。其實係唔單止俾契爺嘅，係俾我一生人喺呢個夜場裡面，即係原本就係日頭歡歌，夜夜就笙歌。大家記住啦，出戲院都係。咁但係經過咗嗰晚俾阿 V 姐炒咗魷魚咧，佢從此就同呢個夜夜笙歌冇緣㗎啦，咁係一個差唔多對自己前半生人嘅一種嘅最中意嗰樣嘢嘅一種嘅 goodbye 一個儀式，對我嚟講。見到你好有情有義，你慘到玻璃之後咧，你都會撥開啲玻璃。呢個你真係要感謝阿導演啊！係啊，阿導演真係好有情有義，都唔知點會諗到個人咁有情有義，你俾佢解釋下。其實嗰場戲真係研究咗好耐，因為我最先寫嗰場戲個目標就係要一場戲睇到晒歡哥 V 姐成世人嘅關係，咁所以即係開頭大家一齊贏錢，咁跟住上到去溫馨完，咁跟住大家又懷緬下大家以前，點知阿歡哥又講錯一句説話，又開始嗌交嗌到反晒面嗰隻，跟住但係佢最終都係要顯示翻對 V 姐嘅關心。咁其實嗰場戲係等於佢哋阿歡哥 V 姐呢2個人嘅一個縮寫，咁所以最後係點都要有表現到阿歡哥對 V 姐有嗰份關心，就設計咗呢個。好多謝你嘅問題啊！多謝。係啦，其他觀眾如果覺得呢個細節點解我頭先冇睇到嘅咧，咁新年繼續入場再睇，你就會發掘更加多㗎啦嚇。好，咁接住嚟呢個時候咧，時間關係啦，我哋咧就要交俾我哋嘅演員同埋導演咧，就同大家影一張大合照嘅。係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就準備好你哋嘅笑容啦，因為係啦，頭先都舉咗電話咁耐啦，都辛苦啦可以放低個電話，一齊同咁多位